晨早鋪頭未開，有冇咩做嘅時候，介紹下呢一條街，其實冇乜特別，不過有成排嘅汽水機。咁呢部機咧，成部機都係賣可樂嘅。咁俾大家睇下啲日本嘅嘢飲啦，咁可樂啊，爽健美茶呢個手見到㗎啦。第二啲呢啲一支支好細罌嘅咧，都要82至84嘅樣。呢度又係可樂，日本人好中意飲可樂嘅。咁跟住呢度咧就買好多啲好似咖啡之類嘅物體啦，可以先。咁我仲見到木村拓哉嘅廣告，係咁嘅樣。係啦。跟住又係可樂爽健美茶，爽健美茶呢個咩 Aquarius 係啦，我呢部機好搞笑㗎，可樂嘅出品，但係全部都係賣呢個一嘅綠茶啊嘛，有機會都翻試下先。但係呢部就係影相嘅，證明嘅真係影相。嗱呢個就係雪糕機，81 yen 又唔係好貴嘅，6-7蚊啦港幣，係啦。咁我仲有幾部喺前邊，咁個 Best Selection 啊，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，全部都82 yen，呢啲85 yen 啦，呢啲85 yen 大概10蚊到啦，香港買都應該唔使。跟住呢個仲有速茶，呢個係咪創作字嚟嘅？唔知睇唔到。係啦，我翻嚟到一半之後咧，有個明星咧都幾紅嘅，佢呢個小説啊，唔知大家識唔識？小説曾經同阿木村拍過檔嘅，係啦。咁俾大家睇下條街度啦，其實呢條係華質街，就唔係最多人嘅。咁如果翻去就係見到人生百態嘅啦，姐姐喺裏邊化妝啦，喺車裏邊，跟住好多人踩單車。咁呢度咧好多人翻